好多人問我，喂，Micky點樣可以揾到一個好男人？我通常會咁樣答佢：當你唔再急住咧去揾男人嘅時間咧，咁好嘅男人咧就會出現嘅啦。咁你習慣用咗一啲 KPI 去衡量，咁甚至乎咧連拍拖咧都想有個 checklist 咁樣嘅。但係感情咧唔係一個工廠嘅生產線啦。你幾優秀，如果你內在咧都係一啲好匱乏、好枯萎同埋一啲好焦慮嘅話咧，你吸引到都係呢一啲想消耗你嘅人嘅啫。你係咪覺得自己好？因為你一直咧可能呢段關係裏邊咧就向外求，可能一直咧你內心裏邊咧都好耐都冇笑過。生命裏邊咧係一場一啲體驗嚟嘅，嚟火咁屬於火啦，火亦都係光明，係你嘅生命裏邊咧一啲能量嚟嘅。原來咧先要學識咧就愛自己，咪先會咧有人咧識得愛你嘅。個咧就係當你有好嘅能量之後，吸引力咧自然咧就會發放，從而咧就會有人咧會俾你吸引嘅。咁所以由今日開始咧，就將專注咧放翻喺自己度啦，唔好再去一啲周圍去追去求啦，好嘅對象咧就會出現嘅啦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可以私信我，我陪你一齊咧去行呢段路嘅。